係呢一個咧喺我台面咧，就原來我擁有幾個喺度嘅，就係呢一個 Penny，即係死咗嘅一仙，停咗機，停咗機，係啊？點解咧？呢一個都好即係成本化嘅一個國家嘅一個負累，我覺得，即係因為你製造一個咁嘅 Penny 咧，個成本係乘3.69啊，係啊，3.69，即係4仙先整一個，係咁啊，實在即係太貴，咁啊，即係多謝我哋嘅總統啦，我哋總統話：喂，不如斬咗佢啦，停咗啦，咁嘥錢嘅嘢係咪先？其實到上一次我都唔知點解你仲有 penny 喺個袋度。嗱，呢個可以解釋下俾啲你今次為咗呢個節目帶過嚟，唔係美國以外嘅一啲嘅觀眾咧，解釋下先。OK，其實小弟咧喺即係美國呢邊生活咧，即係入標咧，我有時咧唔知點解拍卡咧拍嚟拍都拍唔到噶，即係用 credit card 入標噶嘛，我哋就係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其實每次喺中超買嘢嘅時候咧，我就俾 cash 佢，你找啲。